10萬嘅首期可以由自己揀精緻嘅小三房啊！民眾近2期90平方嘅一個3房1衛，睇下我哋呢個陽台景觀，一片嘅別墅景觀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咁我哋呢間房嘅優點呢，一個係別墅景啦，第二個呢個業主泰式裝修啦，利用個空間非常之到位嘅。你睇下我哋呢個做咗一個風管機，做咗我哋嘅天花親客廳連貫，呢邊呢係一個入牆式嘅一個餐邊櫃嚟嘅，都同你安排上。再過嚟呢邊嘅話，就到翻我哋呢個入門嘅鞋櫃啦。啊，將呢個戶型咧做到淋漓盡致啊！將呢入邊嘅廚房啊、冰箱位改喺右手邊噶啦，將廁所門口咧開喺呢邊，完全將個空間咧利用起埋啦。所以呢間91方一個房咧，睇住真係超級嘅實用嘅。再睇翻我哋房間嘅房間咧。先睇呢個客房，都係做咗一個榻米嘅形式噶啦。哇，將衣櫃、將書台啲全部都安排上噶啦。呢邊咧係我哋嘅兒童房咧，兒童房都做咗一間衣櫃同埋我哋一個榻米床嘅，所以空間利用非常之到位啦。做翻我哋呢個大房間啦。咁目前咧仲有好多位置擺一個大床啦、衣櫃啦都安排上嘅。呢個窗台坐住喺床邊嗰度就可以睇到別墅景觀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你睇下我哋呢個衣櫃係咪超級大啊？咁呢間房咧係一個剛需型嘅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啦。保養咧係好新淨嘅。咁佢係91平方，目前咧係79萬嘅。咁你俾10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喺3000蚊，你就可以入住啦。而且關仔嘅公司咧就喺呢個萬象近片區旁邊嘅賽納湖樓下啦。如果你想睇樓嘅話，到時你就 call 關仔就 OK 噶啦。